大家好啊，我係博博爸爸啊。因為個風扇燈咧有啲異常喎，咁我就買咗個火牛返嚟咧，想換咗佢，咁亦都咧拍片教大家咧點樣更換呢個風扇燈嘅火牛嘅。好啦，咁呢個風扇咧就要換翻個火牛嘅，咁我哋咧就亦都有個新嘅火牛喺度啦。咁首先我哋而家就拆咗個火牛落嚟先。好啦，咁我哋咧擰開咗啦，跟住咧又攞出嚟。咁啲線咧，我哋可以咁樣搭住佢啦。咁然後咧就一條線或一條線咁樣去駁翻佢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見到呢度紅黑白，咁喺呢邊我哋咧仲掹咗舊嗰個去，咁就插翻佢落去，係啦。咁一樣啦，嗱，呢個黃灰白咁樣掹咗舊依個佢，咁又插翻新依個上去，跟住就係呢個啦，呢個灰白嘅，係咪啊？呢個灰白呢一個嘅，係灰白個我哋又掹咗舊呢一個去。要啲技巧嘅，可能係啦，係掹咗舊呢個過去，咁啊插翻新呢個落去，係啦，咁呢個舊呢個已經可以攞走噶啦。咁我哋將嗰個電嗰個針肉應該又爭翻上去先啊。好啦，咁我哋再檢查一下啦。嗱，呢一個係啦，呢個黃灰白，呢一個白黑紅，咁仲有呢一條白灰，嗱，三個都插好晒啦。呢個咧頭先我哋嗰個針肉亦都爭翻上嚟啦。咁然後咧我哋就可以放翻落去。嗱，咁頭先條天線喺度掹出嚟嘅，咁我哋就插翻落去啦。係啦，咁咧放翻落去咧，固定翻去，即擺好啲線咧，咁又可以掛翻上去噶啦。嗱，咁我哋咧擺翻好啲線啦，又固定翻個火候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可以嘗試下掛翻上去啦。嗱，跟住我哋就駁翻條電線去先，等佢有電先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駁好咗啦，咁可以試下開燈啦。咁有電到啦，咁就可以安裝翻佢上去啦。咁我哋咧換咗個火牛之後咧，打風扇咧又可以正常咁運作翻啦。如果你哋大家鍾意呢條片嘅話，可以畀翻個 like。如果咧你哋有咩意見咧，可以留言俾我哋㗎。仲要撳埋呢個小鈴鐺啊！咁仲要最緊要就係訂閱我哋嘅頻道。